好，由上一章咧，我哋講呢個 The Depth of Asana， Asana 點樣可以叫做好深入咁樣做緊。由 Guruji 再去到而家呢兩個章節咧，就係講緊真係 Tree of Yoga。咁啊，講緊個樹嘅根同埋個trunk，利用呢個8分之瑜伽去繼續生上去啦棵樹。咁就一定要有 Yama 同埋 Niyama。Yama Niyama 基本上對於呢個對外嘅紀律，即係對於呢個宇宙或者呢個 social life 嗰個紀律，去到呢個係 Yama 啦。然後之後嘅 Niyama 就係話我自己個人嘅修為嘅紀律。咁對出個 Yama 又有啲咩咧？個 Yama 一開始係講緊嗰個 non-violence 非暴力。咁我哋喺個 asana 入邊幾時先覺得自己幾時先去界定我個動作好暴力咧？有冇諗㗎？簡單就係我做唔到嘅時候，我夾硬拱咯，唔去探索自己點解我做唔到啦。二就係話嗰個動作你冇發現自己，好似我兩隻腳伸直劈咁樣擺個人落去，我冇發現我兩隻腳一隻直啲，一隻冇咁直。OK， 咁因為個動作嘅基礎就係嗰兩條腿一隻直啲，一隻冇咁直，個基礎上面都出咗問題，但我都係繼續拱我個頭落去。咁對於你嘅身體嚟講，呢個係一個好暴力嘅 action 嚟㗎。只不過我哋唔覺啫，當我哋唔 aware 嘅時候，即係成日都講練瑜伽就係想你自己有嗰個知覺。咁第一身就係自己嘅身體啦，對自己身體都冇知覺，就好難令到你對其他嘢有知覺。咁如果你對自己都好暴力嘅時候，又好難令到你可以對人哋好慈悲嘅喎，即係對自己都唔察覺，原來我咁對自己咁衰嘅。另外一樣就係話我有邊身體拉到好多，哇搏命拉先，哇望到好似好勁㗎嘛，再拉多啲。咁我一邊身體得，到我嗰邊唔係幾好，係啊好唔想做啊，好緊啊呢邊，然後你呢邊你又唔鬼去拉，咁你兩邊個身體嘅唔對稱，一邊你就繼續好暴力咁樣拉，因為你覺得好爽，我拉得喐；另外一邊我拉得唔喐啊，所以我都就住拉，都唔好俾人見到啦，都係。咁呢個又會係引申兩邊身體嘅不平衡變成更加不平衡嘅狀況。咁當然我講緊呢個狀況一定係 beginner 先會咁樣去。嗱，你練翻一段時間嘅同學咧，一係你會繼續好嗰邊繼續做好咗，即係我一隻腳做到一字馬，一隻做唔到，我淨係做好嗰邊咁啊。咁你長時間咁多咧，你5年啊10年之後，你就一定有啲情況出現。到呢啲情況出現得兩樣嘅啫，一係你 give up，一係你尋求答案，即係點解 ？OK， 咁我希望你唔好搞到好衰嘅時候，你先至問點解啦。你梗係快啲醒下啦嚇。咁暴力最尾非暴力。我嘗試喺個練習入邊，我要培養自己好平衡嘅發展喺個練習入邊。咁跟住係話，我都會可以我點樣可以做到啊？佢話只要你可以令到自己喺兩邊嘅發展，其實無論我個手都有分內質外質㗎，我個腿都有分內質外質，呢啲都係一個兩邊要對稱嘅一個發展。當我能夠兩邊都對稱嘅一個練習發展嘅時候，佢話嗰個人就一定會係一個好 truthful 嘅人。Guruji又講得非常之咁啱嘅喎，你問我個體驗嚟計，我冇可能係一個唔誠實嘅人而做到一個好暴力嘅傾向，又或者就係因為我好清楚呢一邊同嗰邊都係清清楚楚兩邊一樣。我都會變成一個好公平、公正、好誠實嘅一個人。我都要對自己好誠實，就係哇！我呢邊真係好鬆，好似唔好繼續拉咯喎。
咁緊嘅嗰邊唔係幾好喎，好似好緊嗰邊要拉翻多啲喎，兩邊唔平衡，繼續落去都係死路一條。即係你有呢一個咁簡單嘅智慧或者咁 common sense 繼續 develop 你嘅練習落去咧，佢話你本身就已經係個 truthfulness。You don't need to be， 你唔使話 try to be truth， 因為你本身已經係有呢個特質，你先會可以練習做到頭先 non-violence 嗰個狀態。OK。咁再引申去到就係話我Asteya 唔盜竊，我唔去攞一啲我唔應該要嘅嘢啦。又或者喺Brahmacharya 係我要控制我個 senses 嗰個 gratification 啊，即係我成日都要感官享受先嘅一個狀態啦。我有冇將即係如果我喺個練習入邊揾到頭先講緊嗰個 non-violence 嗰個狀態，佢個意思就係我每一個之後嘅 yama 我都已經有個根喺度。如果我個練習只係着重左右兩邊嘅平衡，內質外質嘅平衡，我就一定唔係為咗感官享樂而練習㗎。就好似頭先個舉例，就我一邊多一邊少嘅時候，你做到好多嘅時候，嗰個快感 drive 咗你去練習個方 drive 你去咗唔知去邊啦嚇。咁呢個咪就我感官帶走咗我個決定啦，或者個比較理性嗰個自己啦。咁變咗就係話佢講話 Brahmacharya 係個感官享受嘅嗰個控制。基本上你喺個練習入邊。基本上你注意頭先講嘅每一樣嘢，無論腳嘅內質外質、膝頭哥內質外質、手嘅內質外質、身體左右兩邊嘅對稱，用呢一個方位去練習，因為呢個嘢係好 objective 噶嘛，對稱就係對稱，歪咗就係歪咗。你望住塊鏡，你會見到；你挨住埲牆，你都會見到。你用呢個方向去練習咧，基本上你成個 yama 你都會不錯啊。然後就係最尾嗰個就係 non-procession， 就係話我唔係成日為咗要進步咁樣去練習或者做人，即係我成日都要多啲嘅嗰個狀態咧，全部都要多啲，係啦。我好中意儲嘢嘅，儲多啲咁樣，即係唔係一個咁樣嘅狀態喺個練習入邊。基本上都係 based on 我 non-violence， 我唔係計我個動作落到幾深，而我兩邊嘅對稱。我兩邊唔對稱，我唔會俾自己繼續落所謂個頭嗡晒落個腳嗰度。就算我個頭落咗隻腳嗰度，我都會好注重就係我兩個腳喺個地板個 touch 嗰個觸碰感，即係個基礎我有冇喺度，而唔係話。我仲有幾多個動作要練？我一次要練20個動作多啲，定係我喺一個動作入邊，我有個 quality 去繼續要求自己去 discipline 自己嗰個五感啊。OK，咁呢個 yama 有冇位要問呢？冇，有。我覺得講得好好，我淨係除咗講得好好啫，好認同，好認同，冇嘢要問。OK，因為喺 Yama Niyama 入邊，我自己都用咗好多年，或者過咗好多年之後咧，我先開始見到嗰個必須要性啊！即係你細個後生嘅時候，你又梗係做咗個動作先啦，快啲啦咁樣啦。個動作做唔到啊，快啲嗡落去啦！人哋做咗啦，即係你好多呢啲咁樣嘅聲音喺你個練習入邊。咪你人大咗，你發覺哇！呢個 Yama Niyama 喺個擺喺個練習入邊咧，唔係好就好似姑姐少講咁樣就，我要好 truthful。
我點樣可以好 truthful 啊？You know，其實佢有個 method 令到我變成一個好 truthful 嘅人啊。因為其實我要好 truthful，即係 what should I be？ 我應該係一個點樣嘅人？好啦，我知啦，我要好 truthful 啊，我係 truthful 啊咁樣。最難就係我點樣可以形成自己變成一個 truthful 嘅人啊？我知道我要咁樣，但我唔知道點樣可以令到我咁樣。聽得明我個分別啊？我成日都舉例就係，我知道我要食得好健康，但到嗰個好好食嘅嘢擺喺我前邊咧，乜嘢都唔記得㗎啦。咁我點樣先可以令到自己大部分時間都有個意識食得好健康？呢個就係嗰個 how 我可以做到呢樣嘢。喺個 Yama Niyama 入邊。另外就係話我去要即係其實之後講過呢個 point 都會係我知道我唔可以感官享受，但我又真係好想有嗰個快感。即係呢樣嘢我點樣做到？而喺練習亞揚格瑜伽入邊，慢慢你就會發現到嗰個答案喺個練習入邊，佢點樣 transform 你做到嗰樣嘢？即係我都話你如果練咗一段時間之後，你開始發覺我唔使買咁多嘢，咪又唔知點解嘅喎。咁咪即係個練習無聲無息咁樣去改變咗你某啲行為咯。咁點樣改變？好難用個口講。點解我以前好中意買嘢，但買嘢個快感唔再滿足到我。我個練習有啲嘢滿足到我入邊多過我買嘢嗰個慾望。因為我要 replace 嗰個買嘢嗰個慾望，我要揾嘢 replace 㗎嘛。我冇喎，咁我呢個 addiction 我會繼續喺度。唔係喎，有啲嘢令到我更加滿足。頂嗰個就慢慢會淺色咗喺個意識入邊。會唔會好快砰一聲有啊？冇㗎。即係就好似話我開始學瑜伽嘅時候，老師一開始都講Yama Niyama覺得，但對我嚟講我冇感覺㗎。咩嚟㗎？當你好細個後生嘅時候，你淨係好想哇 experience 呢個世界啊咁樣。但耐咗人大咗，你先會開始哇呢樣嘢，你要 transform 一個人去做到呢樣嘢，其實係好難。OK， 跟住我哋就去講Niyama 就係個人嘅修為。又好似而家我同你咁樣講，我都會覺得同你哋好有距離㗎。即係最緊要就係你點樣將嗰個 point 擠落你嘅生活入邊啊嘛。哪怕只係一個 point， 哪怕好似之前 Guruji 成日都用Mahatma Gandhi 嗰個生命裡面，佢淨係攞住 truthfulness 同埋 ahimsa non-violence 行晒去整呢一世嘅所有行為。無論人哋點樣對我，我都會係 non-violence。永遠我都會 speak for truth。佢淨係拉住呢兩個 point 繼續行晒去成世人嗰條路。咁我哋自己拿住啲咩嚟 discipline 自己個 life 咧？係啦，同埋點解我要 discipline 我個 life 啊 ？Why？ 咁我哋呢個係一個個人嘅問題嚟。個人嘅修為第一個係乜鬼嘢？就係清潔。潔淨 Sutra cleanliness 練習。等我一陣啊。Related to 之前個章節就係話，我伸展一邊多一邊少，會令到個動作。或者個腹部咧，先我喺個動作，我係伸展我個腹部嘅。點不知其實我一邊腹部拉得多啲，一邊腹部拉得少啲，然後我就有鬼佢，由得佢，或者我唔知，咁都會令到個動作對於身體嗰個潔淨度有所影響啦。點樣攞到個平衡係個關鍵啊！
然後之後佢講嘅 cleanliness 之後係講緊嗰個知足，即係我覺得喺個動作入邊有個滿足。好多時我哋練顏容㗎，而家你都知道我哋唔主張個學生要將個動作推到最盡嘅。調翻轉，當我推到最盡，成個力去咗隻手嘅時候，咁隻腳咧？咁你會翻嚟隻腳嗰度，頂變咗就係話唔係淨係個動作外殼嗰個 extremity 最盡嘅嗰下，而係話我個動作有個基礎，手同腳 build up 上嚟嘅時候，個四肢嗰個用力係咪平衡，係咪 balance，而引申個動作會唔會有嗰個 containment？containment 就我有冇嗰個滿足感？又唔係一個滿足感，即係知足啊？係咪？喺嗰度就係啱啱好，唔多唔少就係嗰度。我唔會想要多啲，我都唔想要少啲嘅嗰個狀態。對於個 mind 嚟計，如果唔係每個動作你推到自己去最盡嗰下咧，你個 mind 拱咗去一個好極端嘅嗰個狀態。因為好多時我哋話乜嘢係瑜伽？瑜伽就係我嚟 discipline 你個咁樣嘅 mind 啊嘛。自己成日都有咁樣嘅 mind。如果我將佢拱到好極端嘅時候咧，其實佢會反彈。大家應該都試過嘅，我覺得。即係我控制自己好 discipline 嘅時候，然後突然間嗰條嘢勒得太勁，然後噗咁樣又變成 another extreme。瑜伽係講緊，如果你件事係慢慢 build up 上去嘅時候咧，成件事嗰四條柱，如果嗰張係台。佢 build up 得好平均嘅時候咧，係一個去到一個你唔會覺得我要再多啲嗰個狀態。I'm just good. I am who I am。喺個 asana 入邊。不過你問我件事係咪等於個動作下下都淨係做一半停喺度冇喐咧？又唔係呢樣嘢喎。個動作就算望落去係一個好 advanced 嘅 asana，個行動都係咁樣嘅。個四肢。我個五感個參與係平均嘅，去成就嗰個啱啱好嗰個狀態，係一個好 advanced 嘅動作，都係咁樣，唔係叫我哋 hold back 自己個 practice。咁點樣去揾又係好難用個口講嘅，要喺個練習入邊自己去體會。almost 一個咁樣嘅 topic 都可以開個 workshop 3個鐘慢慢砌。乜嘢叫 containment 喺個 asana 入邊 ？Anyway， 好，最尾嗰3個就係都著名嘅3嚿嘢，就係 tapas、Shiva-yaya 同埋 Ishvara-Pranitahara。tapas 即係 burning desire，Shiva-yaya 即係 self study， 自己檢討、自己 reflect。等最尾我做任何嘢咧。Ishvara 嗰個咧就係我 letting go 個 result of 我做過嘅任何一樣嘢。喺個 asana 入邊絕對你係要 letting go 你任何嘅 desire 啦。不過個 burning desire 係要 take 你去一個係 related to 一個 spiritual growth 㗎啦。你可以有 desire 㗎喺瑜伽入邊，但你個 desire 係令到你自己有個 inner growth。咁嗰個你好想要嗰樣嘢，令到你有個 inner growth，嗰個你要 dive into， 令到自己要有 tapas， 就係我做所有嘢，我就係想要成就呢一個 desire， 令到我有個 inner growth 嘅。然之後就係話，因為你有呢個 desire， 你就要有 Shiva-yaya。我係一個乜東東咧？我做緊嘅嘢有幾多嘢 related to 我個 spiritual desire 咧？等到我有呢個 spiritual desire， 係咪我覺得我要有呢樣嘢一定要發生？唔係喎，你都要問下大佬係咪想要有呢樣嘢？等成個練習難平衡嘅會係我又要有想要做嘅嘢，我亦都要好努力。最尾有冇嗰個結果咧？你又係要 let go。呢個就係最難拿捏嘅嗰個位啦。你問我，
因為我哋已經被灌輸咧，我哋做每一樣嘢都係要有都係要有一個收翻嚟嘅嘢。由細到大係咪？即係由細到大啊！你做晒啲功課，你有得睇電視，你乜乜乜咁就會有啲交易啊，好似係咪灌輸咗呢個價值觀啊？即係就算我做媽媽，我成日都 make sure 我自己唔好俾佢覺得你做咗嗰樣嘢，你就會有獎賞啦。即係我一定要 make sure 我唔好有呢一個行為，因為其實邊有話你做啲嘢一定有收穫㗎？一定要有啲唔知咩翻嚟㗎？可以做完啲嘢乜都冇，咁你做唔做啊？嗰樣嘢係你一定要做，你都係要做。即係你做嗰樣嘢，你個人入邊係我知道一定要做，全世界都 against 你嘅，你做定唔做？做人最辛苦就係呢啲位。如果我已經灌輸咗一個人有嗰個做一樣嘢有啲咩收穫啦，咁呢個唔係個 formula 嚟㗎嘛，你可以做完啲嘢乜都冇，所以你要有你自己內在個 desire。個 desire 唔係買幾多個袋啊，個 desire of let's say 你發現自己點解我係一個咁容易 angry 嘅人嚟嘅，等你要去 self study， 我嘅 angry come from 邊一度咧？我嘅 anger self study， 跟然後就你嘗試去做好多嘢，咁係咪話哎呀我繼續唔好變得好 angry， 等阿 God decide 我幾時唔 angry， 又唔係咁樣嘅意思。我嘗試去令到自己明白點解我會咁 anger， 因為我盡我最大能力去 control 我嘅 anger， 但我唔會有任何 expectation。Just because 我 control 我 anger， 所以 everyone 要對我好啲，或者覺得我係一個好 peaceful 嘅 whatever， 即係唔係一個 expectation 想出邊啲嘢覺得我 control 我呢樣嘢有咩好，而係你都要問下阿哥點解我好 anger，why 令到我有呢個智慧明白點解我會有 anger 嘅 action。係我要。逢親講呢啲嘢需要好多 example， 好難就咁講一個點俾你聽，然後食咗佢啦咁。係，即係好似之前講就係我要自己好誠實嘅時候，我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好誠實？係，有冇問題？最近睇一套電影，有啲似頭先所講嘅，但我又盡量唔講嗰套。即係一個退咗休嘅人，咁佢咧就因為佢有咁嘅能力，佢有好多 foundation 自己標咗啲咁就有人嗌佢重出江湖啦 ，something like that 啦。咁其實佢可以去到世界冠軍嘅，咁但係因為其實佢個諗法咧就係我唔需要去嗰樣嘢，佢純粹想幫個朋友。咁佢就用咗佢自己一啲嘅內在嘅能力啦，去到幫佢。咁其實成件事到最尾咧，就係佢真係幫個團隊攞到個世界冠軍，但係佢係冇上台攞獎嗰個，因為佢 let go 咗。佢可以係一個好有好多 desire。其實如果一個普通人，其實佢可能所有 desire 佢會覺得哇，我好即係個 ego 會好高，但係佢係將件事 pass on to next generation， 然後佢就真係兩手揈揈咁就走咗。某程度上，我覺得有少少就係佢有少少 apply 咗 part of Niyama 喺佢呢一個咁嘅經歷度。我只可以講，我最近睇到一套電影，其實你頭先一路講嘅時候，我就無端端可以將好多事情擠得到落去喎。咁係咯，呢個係我一個少少嘅分享。即係我相信我都有睇嗰套戲。係啊，我相信某程度上就係好多嘢，如果我哋可以 continuously 用瑜伽 practice 可以擠到落人生活度咧，呢個其實都幾似嗰個情況咯。當然唔係全部啦，但係我睇到入邊某一啲嘢會有咁嘅情況。咁中間都會係犯咗好多次嘅錯咯。係啊，一定係。佢係 mistake，其實好多時 learn from mistake 係我自己覺得某程度上都唔係一件壞事。Yes。係啊，但係即係自己識得 protect 自己咯。咁有陣時練習都係我哋好想唔好對身體有 violence 嘛。咁呢個其實都係個 learning 個 path。
同埋幾時我哋去練習係為咗 from 我哋個入邊，我真係好想練習。幾時我哋會係咁 ？I don't care at the end 我又做到個動作，做唔到。I don't care 我會唔會影到張相真係上 Instagram。It's really coming from 你入邊。我真係好想要有個練習。最尾我有冇獎攞，我有冇人稱讚我，嗰件事係唔重要，而係我真係 feel 到我入邊個 inner core 話我聽 I need that practice. I really I just find joy in the practice. 係冇嘢可以代替嘅一個 joy。我哋幾時會 dig in 自己有呢個 feeling 或者 connection 喺個 practice 入邊 ，rather than 其他任何一啲原因。頂呢個係就係最簡單。咁最尾你做到定做唔到嗰個動作 ，who care？ Why make it so？ 點解要放到咁大？如果我本身就係中意做嗰樣嘢，最難就係話，我自己都唔知自己係咪中意做啊！人做我又做啦，人哋話好喎，咁我又試下啦，都 OK 嘅。我哋每個人都係咁樣開始。But at the end 喺我哋個 practice 入邊，我哋去唔去到嗰個境界，就係我日日都要做，我日日都要刷牙、洗面、沖涼。個瑜伽練習就係我一個必須一定會有，我都唔會諗我係咪要，我就係會做嘅一個過程。頂就冇咁多限制啦喺個練習入邊。呀、點啫 ，Carol？ 我唔知，不過我練習即係其實我又唔想話喺練習入邊咧去探求或者去揾自己已經係到咗邊一個所謂嘅層次。我覺得咁樣會係好唔使啊，係咯，好多餘。係啊，其實咧有陣時係咧，你一路練咧，你會慢慢不自覺，其實唔需要好特登，唔使諗咁多嘅。係啊，其實我就覺得係啦，其實我覺得練嗰時直頭唔想去諗，究竟而家我呢個係屬於係乜嘢咧，或者係唔練緊嘅時候唔會諗㗎。係啊，係練緊嘅時候係唔會諗㗎。差唔多好似好耐唔耐一次，你會突然間點解我好似唔同咗嘅？唔係啊，即係好似琴日咁樣，我又好似話想喺睇完嗰啲章節啊嗰樣嘢，又想話試下喺個練習嗰度，我係咪有咁嘅體驗咧？跟住我覺得，好多餘啊！我覺得好煩啊！我練習就練習啦，做乜要諗咁多嘢咧 ？OK 啊，係啊 ，OK 啊，係冇問題㗎，你唔使㗎。我唔諗，我唔去 matching 書入邊講緊啲乜嘢啦。You don't need to match。係咯，我覺得好煩。You don't need to match. I think 應該係話阿 Guruji 嘅工作咧，佢係將幾千年前寫落嚟嘅瑜伽教學，佢用一個新嘅 approach 重新寫過出嚟，令到人哋明白幾千年前嗰個書寫落嚟嘅嘢，即係 Yoga Sutra 講乜。咁嗰樣嘢，呢個係 Guruji 嘅工作嘅生命裡面嘅工作，佢個 duty 啊。冇話你一定要 apply 到落你自己度，或者你覺得一定要好好用，可以係 relate 唔到或者冇嗰個需要都 OK。但如果冇 Guruji 呢啲嘅著作或者啲咩，你突然間就咁睇咗個 Sutra 講乜，我哋大部分人都唔知講乜㗎。即係冇 Guruji將嗰件事拆解擺喺我哋當代咁低等嘅認知，幾千年前啲人寫落嚟，我哋真係唔明㗎。咁唔明就會失傳啦，失傳咁咪即係人冇咗咯，就係咁樣。咁所以就係你有興趣去要知道多啲嘅，咁咪會嘗試去 apply 咯。但我繼續性係好簡單咁樣練習，過我每一日好好嘅生活。Guruji有講過係 OK 㗎，咪繼續咁樣咯。It's OK，係咯，
我繼續做翻我覺得我嗰個好人，即係平時所知道嘅都 OK 嘅，冇問題㗎。咁啊，突然你有時睇完呢啲嘢，可能突然間生命嘅無啦啦唔知邊一個 moment 叮咁樣啫嘛。係啦，即係我覺得係睇呢本，即係你睇章個個章節，你都話要叮嘅，其實冇咁多嘢叮㗎。只係當一個係雞湯咯，得閒你攞嚟飲下，或者去回想下。所以點解我俾你哋睇咁少咧？喺一個禮拜入邊，你冇得全我成本睇晒得唔得？一個禮拜得啊？咁睇晒咁又如何咧？咪就係淨係睇晒咯。係你睇幾頁一個禮拜啊？擺落個生活入邊擺唔擺到？見唔見到？即係你問我最好，你就係你好似今日之後，你快啲睇下一個章節。so that 你放諸成個禮拜去睇下呢個章節，我點樣擺落我個 practice 入邊，或者生活入邊，未必你會有多啲嘢想要去問，就唔係話哦今日 book 級聽，琴日先睇咁樣，好過冇嘅，好過有啲人都唔睇嘅。但你難啲 apply 落自己生活嗰度咧，就冇問題會問。係。我想問咧，講到私人嘅 tapas 嗰啲，佢喺度即係講緊係一啲desire 啦，但係呢個意思咧，我覺得係即係如果 desire 好似係應該係會有一啲或者 expectation 或者 result 就係咁，但係 tapas 我嘅理解其實係冇嘢嘅，即係一啲係好無形嘅 internal drive， 你總之你就係想做嗰樣嘢。我有 apply 阿Mahatma Gandhi啊，你覺得佢個 desire 係咩？可唔可以叫做一個 desire 咧？即係我唔知叫 tapas 應該係譯做乜嘢咯？呢個我又答唔到你，因為我 Sanskrit 個 understanding 我非常之薄弱，我都係跟阿 Guruji 講咁樣講出嚟嘅啫，我唔能夠話 tapas 個 translation 即係乜嘢咧，我冇呢個權威。我睇過嘅所有翻譯，大部分都會係講緊嗰個 burning desire 係一個係啦，好似你頭先講啦，係一個入邊嘅嗰樣嘢啦。第二就佢係一個 desire 嚟㗎。就好似我頭先講啊，咁你覺得 Mahatma Gandhi 個 desire 係乜嘢？佢想呢個地球和平啊！我可唔可以有呢個 desire？ 所以我要呢個地球和平，或者印度嗰陣時嘅和平，我哋係可以有呢個 desire。但呢個 desire 係一個，你見唔見係一個咁樣嘅嘢嚟㗎？同我去好想買嗰個袋啊，嗰個 desire 兩樣嘢嚟嘅喎。所以呢個係一個 spiritual 嘅 desire， 我哋係可以㗎。desire 我哋應該有 desire of that kind of desire。就即係佢咁，你諗下簡啲，佢一定有呢個 burning desire of 我要將全部人類帶去和平嘅嗰個 desire， 哪怕我會犧牲我自己嘅一個 desire。咁佢呢個 desire， 哇！你諗下，哇多啲人咁樣，呢個世界就發達啦，係咪？最怕就係越嚟越少，即係數都數唔到咁樣咧。即係大家都係咁樣，大家國家領袖，大家都話傻嘅都知佢哋喺度諗乜，唔通真係帶俾你和平同埋民主咩？即係大家都係一時兩動嘅時候，我哋要多啲人有嗰類型嘅 desire。Then然後你個懷疑係咩咧？你覺得個 desire 唔應該係 personal 啊？個意思係咪啊？我覺得 design 好似係有啲目的取向性嘅，而 tapas 係冇嘅，即係其實總之我好 natural， 我就係唔知點解會拱咗你去做嗰樣嘢。我覺得Mahatma Gandhi都係唔知點解有嘅一個 desire 嚟。或者會 tapas 冇咁 personal。又或者Mahatma Gandhi有冇最尾我要咁樣，所以因為我要做總統咁啊？佢冇呢啲嘢㗎嘛。咪係呢個咪就係冇咯。我個 desire 入邊我冇要求任何 come back 啊。我唔係因為自己嘅利益而有嘅 desire， 咁呢個就係個 tapas。我同意。
意嘅，即係我 stuck 咗喺嗰個 design 嗰個字係啦，嗰度。係啦，最尾我冇嘢想 personally 有任何得着，佢最尾都係一個出家人咁嘅 dress code 行出嚟。佢唔係我要世界和平又戴金銀珠寶啊嘛，佢都係一個出家人咁嘅款㗎嘛，係咯。你眼見佢，你唔見佢有任何個人嘅利益㗎，喺呢個 desire 上邊，但係整個大部分人類一齊嘅利益啊。咁呢個 desire 大家都要最好多啲啦，我哋係啦。乜嘢係我哋大部分人類即嗰個大 desire 係我哋整個人類都會有利益嘅 desire，而唔係個人。即係好似點解去到話就算我食肉，我都要我都會留意嗰個動物係點樣被對待。即係點解有時唔係話係咪走地雞定係草飼牛健康啲啊？而係佢哋個心靈係有被對待得好㗎。咁變咗我食肉嘅 desire。OK 嘅，你食肉因為健康或者噼哩啪啦嗰樣嘢，但你有冇明白？咦，原來有啲動物因為你想食，佢要好suffer。所以有時話嗰個牛排如果係唔知點樣養佢嘅咧，3-4倍咁多嘅價錢，但嗰個價錢係令你去 buy 嗰個 idea 就係我就算食佢我都要對佢好。呢個 desire 就係個動物嗰個範疇。而唔係純粹，又或者我要拎個環保袋去濕街市嗰度買餸，我都唔會去超級市場，因為超級市場嗰啲包裝係太過驚人啦，乜生果都攞個保鮮紙包住佢，有需要嘛？即係你覺得呢一個唔係一個應有嘅行為嘅時候，你唔 agree， 所以我好攰，我都要孭住個 BYOB 去濕街市買。冇俾保鮮紙包嘅生果，因為你我唔能夠認同超級市場入邊過分包裝嘅食物，因為呢個係對地球係好差，亦都冇咁嘅必要。而佢哋點解要咁樣包？令到個生果可以擺耐啲，然後佢啲錢冇咁蝕咯。唔通因為佢覺得個咁樣對個生果咧好啲咩？即係佢哋個行為係出自自己個利益，定係對個地球有個作為？即係你淨係買嘢，響上買嘢方面嗰個物料喺邊度嚟啊？有幾多膠嘅成分？即係我哋可以好隨便咁樣又攞一個無陶氏密實袋，唔應該出牌子，即係攞嗰啲拉鏈膠袋咁樣去載自己任何一用嘢掉啦咁樣。然後我有冇問過自己，我咪有必要咁樣？即係即係你要細分去到日常生活，我哋呢一啲observation 咧，我哋有好多嘢要 improve 咯。To be honest， 即係我 conscious 喺我個生活入邊，我哋有好多嘢都要，仲有好多嘢可以做，對整個人類。而我哋個瑜伽練習話，我要令到我好有 awareness 啊 ，awareness for what？for 自己，定係 for 大家 ？for 整個人類？咁啊，瑜伽梗係想我哋 for 整個人類啦，即係點會係淨係為你自己咧？係咪？你唔通你好覺醒，令到自己好醒咩？淨係覺醒個覺醒我嚟做咩咧？係咪？我哋下次即係我覺得而家呢個章節開始真係嗰棵樹嘅咯喎，下次就係個 branches 啊，係咪啊？定我唔係喎，係啊個 branches 同埋嗰個 leaves， 定係淨係 branches 好咧？其實今日 suppose 係講埋個 branch， 不過講唔晒啫嘛。係咩？我哋講 branch 3個 check 上個禮拜話，我以為我哋就係2個添。唔係睇3個啊嘛。咁啊，淨係 branches 好唔好啊？你覺得下次？冇所謂啊，好啊。嚇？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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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講好。
因為我覺得今日我要講兩個，我用咗好多時間。Yeah，OK，係咁多。